去到大學嘅最後一個學期，即係我 Year 5第二個學期啦。咁嗰陣時我係要整畢業作品嘅，嗰個學期我已經係最後要畢業㗎啦。咁咧嗰陣時咧就因為所謂嘅疫情啦，咁佢咧就去逼我哋啲學生啦，甚至唔係哋學校呢樣嘢啦，成個社會即係逼住啲人去打針呢樣嘢啦。咁我真係好憎咯，即係嗰個教授咧，啲教授咧竟然可以咧，佢話你冇打咁你咪揾方法咯，跟住我唔知你嘅，你自己搞掂佢啦。跟住之後你知唔知我2021年係睇晒全部人啲撲街真面目？我同你講真係撲街嚟嘅。咁係話由2020年開始有呢幾年咧，好似有一樣嘢打成，即係有把嘢得一打過嚟，跟住我成個人傻咗。跟住我講翻我去做咁我讀藝術系㗎嘛，咁我要做畢業作品咁咧，嗰陣咧學校有個政策就係你冇打針你咧就要你就冇得入學校嘅，咁你連畢業咧你就冇得上堂嘅，即係好彩嗰陣時佢咁啱轉咗 online 啦。我當時都係冇得畢業冇得進行。好彩佢轉咗 online，咁係成件事好咗啲啦。但係我因為佢至少要打1針，你先至可以入到個 campus 入邊。咁我唔可以唔入 campus，咁我個畢業作品就係要去嗰個展覽即個展出，咁我點整啊大佬？跟住好彩當時有一個教授佢係尊重我嘅意見嘅，咁我最後畢業作品嗰個有個畢業答辯咧，我係全個畢業班唯一一個用 online Zoom 嘅人啦。我從來都冇同我人講，即係呢樣嘢即係比較 close 嘅。咁當然我係有我自己原因唔去做呢樣嘢啦。跟住即係嗰個，即係我唔明點解嗰啲學校啦、社會啦，一定要咧逼到人咁盡咯。嗰陣時甚至係申請咗休學噶啦已經。不過好彩我最後因為啲原因，我係逢凶化吉啦，成件事我冇做到啦。即係你覺得學校即係首先我唔評論呢樣真呢樣嘢有冇毒，即係有冇害先啦。而係你點可以強迫一個人去，即係呢樣嘢係一個物質嚟，會注射你嘅身體入邊。點解我連我控制我自己身體我都唔得？即係你要去強迫學生做呢樣嘢，成個社會都撲街嚟嘅，即係全部惡魔嚟嘅。即係你覺得香港其實係即係規矩呢樣嘢係要跟到好足咁。係同埋即係我唔明咯，即係你即係連一個人選擇嘅自由都冇。連你自己身體嚟喎，呢個你自己身體，我決定我身體做咩？點解你要 set 呢啲所謂嘅法律啊？即係佢如果最後話法律你唔去做呢樣嘢，你就要坐監。咁真心我覺得即係要坐監。冇啦，梗係如果佢咁樣做，佢啲人一定唔會罷休咯。我同你講，即係唔會全部人都喺度 follow 你啲 bullshit 咯。跟住總之就好多嘴臉啦。嗰段時間真係睇得太多呢個人性嘅嘴臉啊！另外咧，睇清咗啲人咧真係好撲街，亦都睇清咗某啲愚蠢嘅人啦。我唔係話全部人都愚蠢啦，就唔好對號入座嘅。咁咧，但係我就睇清楚，即係好似一個旁觀者嘅角度，我睇清咗成個世界咯。即係我諗緊，即係啲人咩事啊？你而家係呢間學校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嗰間學校咁簡單啦？係好多學校都喺度，即係我知道學校佢有佢自己嘅 point 嘅，但係即係點解連我哋自己嘅生死呢樣嘢我都唔可以去決定咧？即係呢樣嘢其實唔係淨係你要唔好咁自私啊！你咁樣做會危害到其他人，完全唔係呢樣嘢咯，完全錯晒 point 咯！嗰陣時啲人根本唔關呢樣事，係關我自己身體自主嘅喎。即係呢樣嘢已經唔討論嗰樣嘢應唔應該做先，我連決定呢樣嘢都冇嘅時候，點解我要甘願去到 compromise， 去到妥協啊？補充少少嘅嘢就係其實我覺得你咪就嚟喊好熱咯，大佬講我突柒佢，我忽然間醒起嗰啲撲膠真係好想突鳩柒佢。你會唔會太熱要除衫先？冇衫啊！我唔講出嚟唔罷休啊！呢個卡瑪會揾你㗎，嗰班 fucking evil 嘅人。我真係唔講出嚟咧，條氣唔鋸咗。你係已經開始變咗發泄 channel。等先，冷靜。唔得啦，紅晒塊面。OK， 我想補充少少就係有冇諗過一樣嘢，就係學校其實都係受政府呢樣嘢去。唔係政府咯，我覺得所有嘅政府啊、學校啊乜鬼，所有啦、醫院啊乜柒嗰啲，
全部都係一份子嚟嘅。唔係，停一停，冷靜翻先。唔係，即係唔係啊？即係我想講一樣嘢，就係其實你大家都知道，即係呢個社會係資本主義唔係控制資本主義咁㗎嘛。簡單咯，已經唔係資本主義問題係嗰啲咯。喂，你等我講埋落去先，講一句你 stop 我。喂，即係我知，即係大家應該都知啦，即係資本主義去控制成個世界啦。咁其實政府就係控制住即係學校啊，資本主義控制學校啊、醫院啊、所有嘅一切啦、社會啦。爭啲近即係譬如話，成日啱啱都有講到話整啲藥出嚟，其實譬如話，當我有焦慮或者抑鬱，我去食藥，其實根本可能有時我唔需要食藥嘅喎。其實我去做其他一啲嘢，其實我已經可以幫到我嘅病情。譬如話食一啲偏方，食一啲維生素，或者某啲嘢食咯，食物本身都係一個 medicine 咯。或者去做一啲其他嘢，唔一定要靠食藥嘅喎。其實食藥呢樣嘢其實越食越衰咯。即係點解佢哋要咁做？其實就係為咗牟利啦、賺錢啦。即係點解佢哋成日都拋個問題出嚟，即係製造一個問題，跟住俾一個所謂嘅解決方案。即係例如一嚿藥啦，例如好多人有焦慮症啦、抑鬱啦、好多自殺咁啦。但係其實佢哋令到成個環境變咗咁樣嘅時候，佢哋所謂擺嗰個解藥出嚟，根本個解藥就係一個毒藥嚟嘅。呢個係一個陷阱嚟咯。即係其實可能有陣時人哋話你有精神病，咁其實嗰個人未必係精神病咧，只不過佢喺世人眼中佢係一個怪人，但唔代表佢精神病喎，係人哋唔理解佢啫喎。即係點解香港特別係香港啦，即係你與眾不同啲咁多咧，你就係成為嗰個異類咯。即係所以咧，我成日都會覺得我好壓抑嘅一個位就係，我好似要磨掉我嘅稜角啦，我要喺出邊表現到，可能我要喺學校表現到好乖啊，我好靜啊，我唔會反抗，我唔會去問一啲 challenge 老師嘅問題，challenge 權威嘅問題。我一問就以為你係知識分子，我去講呢啲所謂嘢嘅時候，又話你陰謀論，又話你你要經科學根據，你啲數據係邊啲 data 咧？呢個世界唔係就 data 咯，有啲嘢你 invisible 嘅嘢你都睇唔到，你啲能量嗰啲都睇唔到，你根本呢個世界唔係你肉眼睇到嘅嘢就係真嘅咯。香港係咪好注重 data 呢樣嘢？我都好注重嗰啲有唔知乜鬼好實質嘅一樣嘢出嚟，但係嗰啲嘢可以假喎，做出嚟啫嘛。係啊，即係你啲數字，例如邊間學校成個世界都係例如3大係個 QS 排名，即係世界嗰個最 top 學校排名係幾多啊？跟住香港嗰個唔知咩 GDP 啊啲乜鬼，即係我覺得香港人有個心態就係唔係全部香港人啦，但係一個共通性啦，好多人或者係一個人性嘅黑暗面，就係好中意睇人仆街啦，即係冇同理心啦。即係當呢個世界發生咗啲嘢嘅時候，你就喺度去責怪受害者，或冇一個民族，即係唔係一個定義民族咯。即係例如你係香港人，你去到某個地方咧，唔知點解咧，香港人係唔會互相幫助咯，係會好想睇你仆街咯。即係例如你移民到去第二個地方，即係早排加拿大嗰單嘢啦，即係加拿大有2個 YouTuber 因為某啲嘢有爭拗咁啦，即係呢件事身上已經可以睇到，即係當你處於一個所謂優勢嘅地位嘅時候，你竟然可以去踩低一個即係所謂上緊岸嘅人啦，即係而其他人就全部食花生咁樣嘅，即係當人哋嘅悲劇或者佢哋一啲暫時人生面對嘅難題嘅時候，佢哋當一個係一個茶餘飯後嘅資本，即係我睇唔到成個故事啊！呢啲全部都係佢哋自己描述出嚟嘅，即係我永遠都唔會知道個真相嘅。但係你本身如果我假設另一個 YouTuber 真係有去踩低佢，其實我覺得個心態真係唔好咯，好有少少。即係你話再係第三者咁樣。唔係本身 A 同 B。係啦。咁本身即係你如果本身你出咗個 post 喺度揶揄人哋，即係你唔係第一日嘅事喎，你係人哋2年喎，都咁樣做。咁除咗即係 YouTuber 班嘢，即係嗰單嘢之外，你喺你日常生活中有冇話即係試過即係香港人係好中意食花生？例如學校嗰陣時，例如我哋中學好多欺凌啊嘛，所謂其他人覺得佢蠢蠢地嘅學生啦，冇乜勢力嘅學生，即係佢冇乜嘢可以支撐佢嘅學生，就會俾人作為一個欺凌對象，唔係淨係我哋學校啦，仲有其他地方發生啦。即係雖然以前中學係好無知嘅，即係你唔會去幫佢咁啦。
即係我諗緊點解你可以對另一個人做啲咁嘅嘢咯，即係佢哋係好中意見高就大，見低就踩咯。你試過有冇見過啲欺凌場面？即係可能 Happy Corner 啦，即係被欺凌個學生，跟住成個抬起，跟住撞落去嗰個門嗰度，即係將佢嘅下面嗰度撞落去，跟住其實佢都好痛苦嘅，仲喺度做呢啲咁嘅嘢，掟啲垃圾落去度啊，就覺得佢哋係咪好中意即係跟風啊？哦，係啊，即係譬如話，我 buy A 依樣嘢嘅咁樣，但係依樣嘢跟住你都會去跟佢。或者你見到一間鋪頭好多人排隊咧，之後嗰個人龍係越嚟越長咯。係啦係啦。或者當一樣嘢炒，或者某個卡通公仔忽然間好紅嘅，獅子炒得嚟，跟住咧就無端端嗰啲好似唔知有啲金行啊，售賣佢個金器，跟住啲人就會去買。即係我唔批評你中唔中意呢樣嘢係咪錯啦，但係有時候係咪你真係中意呢樣嘢，淨係啲人令到你覺得你真係需要呢樣嘢，或者你真係中意呢樣嘢咧，或者你去追一啲偶像，例如阿 Ginger 咁啦。跟住，即係我已經脫離咗呢個偶像。即係其實我覺得你中意佢係冇嘢嘅，但係你中意到一個發癲嘅地步，唔中意佢，但係佢都有一班好忠實嘅 fans。你知唔知佢每年好似4月生日啊？佢啲 fans 咧會包嗰啲電車，跟住成個銅鑼灣都係佢咯，就變咗 Ginger 玩。早2日左右，2-3日左右，有一個美國好出名嘅直播主啦，佢就嚟香港啦，佢係 iShowSpeed 啦。咁樣其實好多人都知道邊個嘅，但係我冇跟晒佢成個直播啦。但我見到即係佢嗰啲所謂 fans 啊，或者甚至一啲可能本身唔識佢嘅人都去揾佢影相，但係佢唔知佢邊個嚟喎，你唔好搞笑咩？即係仲要係啲人癲到咧，即係佢可能會以為香港人真係咁，即係癲到咧，成班好似喪屍咁跟住佢去嗰個地鐵站嗰度啦，跟住塞滿晒人啦，跟住撞爛咗個地鐵閘啦，跟住去到嗰個某個唔知山上面定唔知邊度啦，有一班叫做白卡聯盟嘅人咁樣喺度，好似馬騮咁喺度做埋啲狗吠動作，但係即係佢哋可能係真係白卡嚟嘅，但係嗰個直播主佢係扮白卡啫嘛，即係好似太誇張咯，你過咗線咯，大佬，即係你即係呢一部分當然係少部分人嘅行為啦，但係我見到好多人都係唔知做咩事可以跟住佢，跟住全日跟住佢，仲要成寨人喺嗰個尖沙咀嗰個口嗰度諗緊。即係點解一個人，我唔係要批評佢啦，我就喺度考慮反思緊一樣嘢，點解可以咁極端咯？即係去到一個崇拜嘅人嘅地步，即係唔係淨係呢個人啦，甚至可能係其他嘅明星咁咯。佢哋其實有冇時候諗過，佢哋可能有一班人啦，其中1/3嘅人就唔知咩，佢哋其實係唔係即係崇拜，而係為咗感受嗰個氣氛喺度。我覺得係佢哋係盲目到一個黐咗線，自己都唔知自己做咩。你睇翻因為即係你即係跟風呢單嘢，即係你見到多人做，你會去跟嘅原因，即係有一班人係想，即係你會想感受嗰種好激昂、嗰種好興奮嘅嗰種氣氛。但係你唔知係為咗乜咯，你唔知個意義係。同埋我記得喺佢直播入邊咧，佢好似問咗個阿叔定咩啦，問咗個路人，咁佢就好興奮，好想同佢影相，話可唔可以同佢影相噶嘛，用英文。但係嗰個佢就喺度質問嗰個路人咧，你知唔知我叫咩？佢完全知唔以對咯。我心諗你唔知佢係邊個，但係你又想同佢影相嘅咩心態咯？就係話，即係好多人都有呢個心態啦。即係你跟住一個喺網絡上好有名氣嘅人，或者喺全球各地好有名氣嘅人。但係你俾佢嘅 fame 去沖昏咗你嘅頭腦，即係我唔明佢哋點解要追住佢咯？即係你追住佢冇嘢嘅，但係點解可以誇張到成班好似喪屍末日嗰啲片咁咧？即係可能佢唔知香港係個點嘅地方，佢見到咁樣以為香港所有人都係癲嘅。你真係睇翻個直播，真係即係啲人咧係完全好似變翻原始人咁咯。即係影，即係唔係話你影冇嘢，但係唔明嗰位喺邊咯都 OK。因為我覺得你偶像本身就係打造緊一個商品出嚟，咁佢要去佢做到一個人好似 flawless 完美咁啦，就好似金秀賢最近佢爆咗嗰單嘢之後啦，即係你好多嘢都知道，根本你喺鏡頭前面見到嘅嘢未必係真嘅，即係佢係俾你 show 到一面啦。同埋你點解要去崇拜一個人咧？即係將你自己嘅注意力擺喺第一個人、第二個人身上去寄託。明明你自己本身都可以係一個 star 嚟嘅，我哋每一個人都可能
好獨特嘅擺咯，即係好似宗教咁咯。你宗教都係將你自己嘅重心擺咗喺外面啦，即係你要好似話你一定有個神啊，有個偶像就被拯救咁樣。但係其實你自己可以拯救你自己喎，即係你個世界都係你自己 create 出嚟嘅。嗯，不過冇所謂啊！呢啲嘢我覺得即係你唔好去到一個太迷失自我嘅狀態就 OK 啦。同埋你覺唔覺咧？香港人咧，當然唔係話全部啦。跟住咧，即係明明口口聲聲就話唔係 racist，即係唔係種族歧視，但係其實本身係最種族歧視嗰班人咯。但係其實香港人本身已經存在一個階級觀念咯，甚至係種族方面都顯示到咯。即係例如南亞裔啦，或者一啲菲律賓啊、印尼啦，佢哋可能有啲本身話係香港出世嘅，或者甚至有啲係嚟香港為咗打工去寄翻錢去佢哋家鄉咁樣，已經即係就算冇表現出嚟，都知道佢哋係覺得人哋得人一等，或者用一啲外號去稱咩叉啊乜鬼，或者叫咩嘟妹咁樣，即係賓妹咁樣。係賓妹咁樣，即係你呢啲名本身都係好即係好負面嘅，我覺得即係佢一定係工人姐姐就係一啲低等嘅職業啊咁樣。Okay. 即係警察咧，就例如喺條街行咧，如果佢見到條街啲南亞裔，佢即刻會 check 身份證。其實即係就好似外國咁，你見到佢黑人就覺得佢係嗰個犯罪喎。即係呢啲係好 racist 咯。之前我有一個朋友啦，佢翻工嘅時候認識咗一個係巴基斯坦裔嘅男仔啦，佢即係可能廿頭咁啦，20歲左右。跟住佢話佢喺香港出世長大嘅，但係成日喺條街咧都會俾啲警察喺度查身份證咯。即係明明都冇做啲咩，即係你點解要因為一個人嘅種族或者佢嘅樣而去判斷佢係有罪嘅？即係已經預先有個偏見，有個有色眼鏡喺度。我哋就即係講咗社會啦，即係學校有講少少啦，咁跟住亦都有講文化，其他所謂觀察到或者親身感受到嘅嘢。但係我覺得每個地方或者每個城市其實都係佢好同唔好嘅一面咯。我覺得係好人夾人，但係我覺得香港已經唔係人夾人嘅程度，係人間煉獄嘅地步。即係當你越生活喺度，你會越麻木。即係當你離開呢個地方一段時間，甚至係去旅行咧，你再翻嚟，你會好唔習慣咯。我哋成日都係咁啦，即係去旅行就翻到嚟，又翻嚟啦，即係又翻到嚟呢個地方，即係你會已經感受到一個有啲負能量嘅感覺係。你本身都係一個好高敏嘅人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覺得作為一個好高敏嘅人咧，喺香港生活咧係好痛苦咯。即係特別係你去到一啲比較人多嘅地方咧，即係你所有嘅五官全部放到最大，即係好似你吸咗毒咁。但係好似係你吸咗大麻之後，你將啲嘢放大咗咁咯。即係例如啲車啊、啲噪音、啲人喺度經過講乜講嗰時嘢，跟住又快啲一撥，跟住之後又綠燈嘟嘟嘟嘟嘟綠燈，跟住就嗰晚成班人成班咁樣 cross 喺度，跟住之後咧，即係你好似連唞氣嘅空間都冇。我覺得我就係死啊！跟住咧，我次次去咗啲人多嘅地方咧，即係喺其他外國可能或者其他地方，即係冇咁嚴重。一翻到嚟香港，成個人都謝晒咁咯，你都會講。係啊。即係你要翻獨處嘅空間去叉電。所以我哋會成日留喺屋企咯，就係 stay 喺屋企咯。即係，但係如果可能唔係香港，應該唔會咁窄嘅咯。即係我覺得我去咗另一個地方會好啲。即係我覺得每一個城市就有佢獨特嘅一個 vibe 喺度。我唔覺得你去任何地方你要融入咯，即係例如你移民去第二個地方，我唔覺得你要融入咯。但係你最起碼就係你去咗呢個地方，我尊重佢嘅某啲嘢咯。係啊，你知道原來佢呢個 vibe 係咁嘅喎，咁我中意或者唔中意，咁都 OK 啊。即係你我認識咗佢個頻率啊，佢個感覺帶俾我係咁。咁你中意咁你咪周不時去嗰度 stay 下咯。你唔中意咁你咪以後。當然唔係全部都係一啲好負面嘅經歷啦。即係當然都有開心嘅時候啦，但係總括而言，我同你都係比較偏向負面多啲嘅。係啊。大家啊，即係都覺得即係香港即係呢個城市其實。你覺得揾唔到你留低嘅原因或者理由嘅話，其實我覺得不妨可以試下去其他城市去發掘下自己嘅興趣、自己嘅目標。呢個城市同你 match 唔 match？其實我覺得城市同人之間就好似拍拖咁，即係做朋友咁咯。咁你去咗嗰度，
你先知你同佢夾唔夾咯。你帶到啲嘢俾個城市，個城市同樣都可以帶翻啲嘢俾你。係，咁就希望大家都有一個美好嘅生活啦。咁上面嗰啲嘢全部，如果有雷同就純屬巧合啫，就唔好對號入咗啦。喂，而家幾點？即刻報時先，1:28錄咗勁耐。喂，已經係過咗1日啦。OK，講笑嘅。阻住我瞓覺，我要瞓覺，拜拜。拜，呢個係個臨時稿俾大家，冇人睇，唔知有冇人睇到呢度。如果你有睇嘅話，就祝你有美好嘅人生。呢個係個傳遞好嘅嘢俾你，透過呢個網講笑咩？